㗎。我哋一齊講喎，好唔好？真係咁有默契，大家估唔到都係3隻字啊！知唔知我會講咩3個字嘅。我哋一齊講好唔好啊？ OK，嚟3、2、1，哎呀！真係咁啦，係咪好開心啊？總之過年嘅時候咧，我哋乜都興啊，安啊，花啊咁樣，即係興旺發咁解嘅。OK，咁啊，今年咧亦都有好多好正嘅 TV 劇集啦，排住你出街啦。我尋日咧喺我哋加拉天地嗰度都見到，即係接住我哋2026年咧，有好多好正嘅劇集，好多都唔同主題嘅。咁但係講翻非常日誌啦，咁就又留咗一啲觀眾嘅問題咧，想要俾阿 Tiffany 嘅。咁就話到啦，喺非常日誌2入邊咧，有冇一場戲係你拍完之後，自己都覺得哇呢場戲，哇我真係永遠都會記得呢個角色嘅呢個 moment。我諗如果真係要揀一場戲咧，應該就係我語言挑戰嘅一場啦。係啦，因為真係有一場戲咧，我係需要解決一個問題啦，而同時間係有好多嚟自唔同地方嘅旅客。係啦，咁嗰場咧就包括有講咗普通話啦、廣東話啦、英文同埋日文嘅。哇！係啦，所以如果有識講日文嘅朋友，到時可以聽下我講得夠唔夠標準。OK， 所以就一定要留意嗰一場戲啦。係 OK， 咁另外咧都俾阿陳偉嘅偉哥嘅，今年咧有3部劇咧特別有朋友都係睇到嘅，就係、非分之罪啦、正義女神同埋璀璨之城。你自己又最中意邊部咧？我自己最中意啊！其實每個角色我都覺得好有挑戰性，咁但係就嚟緊可能就最快同大家見面嘅係正義女神，係好咁呢套亦都係一套講法庭、講律師、講法官嘅戲，咁裡面有好多一啲少年嘅罪犯，有佢哋嘅故事咁啊。我覺得好，即係我哋收工嘅時候食收工飯咧，其實有睇嗰啲拍咗嘅花絮啊咁樣，其實已經係好 touching 啦，裏面嘅故事。咁所以我諗係好啱一家人，無論係你係後生嗰輩定係父母嗰輩，我覺得大家坐埋一齊睇，咁我覺得完全可以增進到家庭嗰個感覺啊！好好啊！其實 TVB 咁多年嚟咧，都製造好多好高質素嘅啲劇集啦，特別係帶出一啲好有意義嘅社會嘅課題，係值得我哋去留意嘅。咁啊，無論係邊一輩都好，可能大家對於同一個課題有唔同嘅諗法，咁啊趁住睇劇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可以增添好多嘅討論空間啦。OK， 咁另外咧都有非分之罪嘅，咁就有朋友問到啦，呢一個角色有冇邊一個選擇咧，係你本人其實一定唔會做嘅？哇，好有深度啊！我哋啲觀眾問啲問題。呢個角色其實我完全唔會喺呢個角色裏面嗰個女人好貪錢。因為非分之罪其實係一個好多個單元嘅故仔啦，好似有5個單元。咁我其中一個叫做億萬殺機，即係一聽個名就知道係因為錢去殺人，咁所以冇可能我會做呢件事，乜都唔會做啦，真係呢個，但係好玩就係非常之即係好吸引我嘅，因為呢個係玩嘅做演員，即係你可以嘗試唔同嘅。究竟有幾歲就一定要留意劇集啦。OK，唔該曬兩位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到我偉哥啦，你準備好未啊？